抵啦！咁快做咩？阿媽話天黑仲唔翻屋企好危險咯。危險啊！阿媽話天黑之後好多黑衣人咯，我都話啦。難搞啦呢下。阿媽話天黑仲唔翻屋企好危險咯。會有咩危險啊？天黑之後我哋就睇唔到今日嘅太陽啦。好多人驚啊！快啲翻屋企啦！快啲翻屋企啦！做咩啊？天黑仲唔翻屋企好危險噶。黐你方嘅妖魔鬼怪咩？我講一句，你頂一句。豈有此理！阿媽話咁夜唔翻，屋企會有妖魔鬼怪。好成功，妖怪一定追唔到我。妖怪啊！做咩啊？唔知啊，咁你做咩啊？可唔可以追你啊？可以啦。阿媽話咁夜唔翻個起會有妖魔鬼怪。流星隨馬，流星隨馬飛過夜。